呢啲咁靚嘅一線無敵海景，各位港澳街坊朋友真係要過嚟睇下啦。嗱，對面就係珠海嘅橫琴啦，睇下呢個無敵海景，冇遮擋嘅，以後都唔會有遮擋。對面珠海橫琴20分鐘車程就可以到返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啦。6米嘅景觀露台，89方精裝嘅大橫廳3房嘅單位嚇。嗱，睇翻呢個大橫廳嘅設計，感受下整體嘅一個空間感啊！嗰邊做翻餐台位嘅飄窗位，有埋採光通風面，都係可以望到出邊嘅海景位嘅啊！呢邊廚房位推拉門用嗰陣時可以拉翻埋，廚櫃3件套呢邊全部交樓標準做好晒俾到你噶啦。門口入嚟一整排嘅儲物櫃都係預留翻俾你嘅。3間房大橫廳其實實用率非常高，呢間房呢就望唔到海景嘅，但係呢可以望翻樓下嘅花園。呢邊呢下次光濕分離做好晒，兩間房呢邊都係可以直望翻海景嘅。呢間房房出露台出翻頭先個位嘅，嗱，望翻咁靚嘅 view， 掂唔掂啊？最後呢就主人房位置啦，呢啲咁嘅單位首期4到5萬蚊就可以拎包入住啦，一整排做翻衣櫃，擺個1.8米大床都冇問題，每日瞓醒就可以望翻咁靚嘅 view 俾到你噶啦，首期先4到5萬蚊就可以拎包入住啦，20分鐘到翻關口嘅，有興趣港澳街坊朋友快啲 call 我睇樓啦。